年初二花車巡遊中，香港品牌玩具協會嘅花車年初四開始停泊喺維園南亭廣場，俾市民打卡。年初四開始，一連12日，香港潮玩嘉年華喺維園舉行。除咗花車，仲有12個香港原創 IP 公仔。呢隻九巴重機就充滿香港特色。現場亦都有7隻4米高嘅本地原創 IP 充氣公仔。其實我哋揀到維園啦，就亦都係喺南亭呢一度啦。其實係近啲市區，亦都係一個戶外。咁譬如俾啲多啲嘅遊客啊、香港市民啊，咁可以有一個即係直接接觸到嘅近距離嘅機會咯。咁譬如想達到嘅目的，其實都係一樣嘅。其實我哋都係目的都係一個，其實都係希望多啲人去認識我哋香港原創嘅 IP 係啦。喺逢星期6日，更加會有2大互動攤位遊戲，市民完成挑戰之後，可以獲得限定嘅 IP 賀年揮春。嘉年華會舉行至3月3號，公眾可以免費入場。